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解啲人成日都話 ETC 嘅顏色功能係非常之好用。咁究竟佢強大嘅秘密喺邊度呢？而我哋今日就介紹 ETC 嘅四大顏色功能，去解構一下佢哋嘅秘密啦。而呢四樣嘢就包括有 Color Scholar、Color Palette、Color Picker 同埋 Color Path 嘅。上一集就講咗 Color Scholar 同埋 Color Palette 啦。未睇呢段影片嘅朋友可以點選右上角嘅連結去睇翻呢段影片㗎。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主題嘅第三同埋第四部分。首先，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睇下我哋今日用咩 version 先。今日用嘅 version 就係3.1.1，咁用較低 version 嘅朋友咧，其實都唔使擔心嘅，佢哋嘅顏色功能基本上都冇乜點變嘅。上集影片就講咗兩個部分啦。嚟到影片嘅第三部分，我就要開始介紹 Color Picker 入邊嘅所有唔同嘅小細節啦。咁大家 Color Picker 咧，平時咧就會開唔同嘅 view 喺度啦。咁熒光幕可以見到有 HS 啦、HSB 啦、RGB 啦同埋 CMY 唔同嘅 view 嘅選擇嘅。咁我個人咧就傾向開翻 CREXY 同埋加埋 Gel 呢兩個選項嘅。咁我哋而家就介紹 Gel 入邊唔同掣嘅小細節啦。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右上角，咁你可以見到佢可以揀唔同嘅 Gel 嘅，包括 Rosco 嘅 Gel 啦、Lee 嘅 Gel 啦。咁唔同嘅 Gel 入邊都應有盡有㗎啦。咁我哋而家開翻 Channel 201俾膚，然之後咧我哋篤咩色，嗰支燈就會變成乜嘢色㗎啦。咦，另外我哋原來仲有一個快捷嘅方法可以 call 翻啲 gel 出嚟嘅喎。大家望下左下角 command line 嗰度寫住啲乜嘢？係3/106啊，即係代表係 Lee Color 嘅106。咁其實我哋可以透過打字去 call 翻嗰隻 gel 出嚟嘅。咁你打翻 channel 201 @3/132，咁畫面上嘅右下角就會見到嗰支燈已經變咗做藍色，而3/就係代表 Lee Color 啦，132就係代表 Lee Color 嘅132色啦。咁其實揀 gel 咧係會有3個 mode 嘅，第一個 mode 係 brightness 啦，第二個 mode 就係 spectral，第三個 mode 就係 hybrid。咁呢3個 mode 有咩分別咧？第一個 mode brightness 咧就係用佢最光嘅光度去打嗰隻顏色出嚟，而第二個 mode spectral 就係根據 ETC 120伏575火嘅 source 打出嚟嘅光度去參照出嚟嘅。而第三個 mode hybrid 就係位於兩者之間，提供多一個選擇俾大家啦。呢一個功能最顯著嘅咧就係利用翻 ETC 嘅 source，因為佢哋擁有強大嘅數據庫，咁可以明顯睇到佢哋嘅分別嘅。跟住落嚟，我哋就實踐一下，用3個唔同嘅 mode 去揀同一隻 gel，睇下佢哋有咩分別啦。熒光幕右上角可以見到，我哋而家用 brightness 嘅 mode 去揀 L115 gel，咁可以見到我哋嘅藍色同埋綠色都係俾膚嘅。然後我哋試下轉另一個 mode，我哋將個 mode 轉成 spectral。然後我哋揀翻同一隻 gel 就係 L115，咁喺畫面嘅右上角就可以見到我哋頭嗰兩隻顏色已經唔係膚啦，佢係被調低咗嘅，但係我哋打出嚟嘅顏色依然都係115嘅，咁樣表示我哋成支燈嘅光度其實係暗咗㗎。而喺畫面嘅左手面，我哋見到我哋嘅顏色嘅 G 字隔離其實多咗一粒點嘅，咁即係代表其實我哋係用緊 spectral 嘅 mode 嘅。跟住落嚟，我哋就試下用第三個 mode，即係 hybrid 呢個 mode，再揀翻115色。大家都可以見到右上角佢嘅顏色其實係比 spectral 為高，而比 brightness 為低嘅。而喺左手面就可以見到個 G 字隔離就多咗2粒點，咁去分辨佢哋用緊唔同嘅 mode 嘅。跟住落嚟，我哋就繼續睇下 Color Picker 入邊唔同嘅選項究竟有咩用啦。呢個 Short Hue 咧就係利用你而家嘅 Hue 去幫你篩選近似你而家張 gel 嘅 Hue 嘅範圍啦。而下面 Similar 就係幫你自動篩選你而家用緊嘅顏色嘅同一色系嘅其他 gel，將佢顯示出嚟啦。跟住落嚟，下面呢個 gel 嘅圖案就係代表右手邊佢顯示嘅顏色，其實係一張真實嘅 gel 嘅顏色，而唔係佢打出嚟嘅顏色。我哋試下用一張我哋好熟悉嘅 gel，就係 L201 嚟示範一下啦。大家喺右上角可以見到，我哋 L201 被顯示為藍色，但係藍色其實係張 gel 嘅顏色，而佢打出嚟嘅光其實係一種偏白偏黃嘅光嚟嘅，所以呢個 mode 就係顯示緊張 gel 嘅顏色啦。當我哋撳一下個圖示，見到個圖示變咗做一個 spotlight 咁嘅樣，即係代表其實嗰個顏色就顯示緊佢打出嚟嘅真實顏色啦。我哋可以見翻 L201 就已經變咗做一個白光，咁就正正係用一支 source 加埋呢張 gel 就變成白光嘅顏色嘅。跟住落嚟，我哋就繼續睇下下面嘅圖例係代表乜嘢意思咯。我哋見到 show 呢個符號
咁撳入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呢個 sofa 佬用緊嘅顏色都會全部喺度㗎啦。而拉到最底，我哋就會見到 standard colour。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會有唔同 K 數嘅顏色可以俾大家好快咁樣揀嘅。我要白啲同埋黃啲都可以喺呢度揀嘅。而拉到最底亦都會有大紅、大紫、大綠嗰啲顏色可以揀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要介紹一下 Color Tints 呢個功能嘅。咁撳入齒輪之後剔出翻 Tints 啦，就會彈咗呢個畫面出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有好多個箭嘴。咁我要 warm 啲，要 bright 啲，要紅啲，要綠啲，全部都可以就咁撳呢個掣，咁佢可以做到㗎啦。但係呢個版面有少少唔好處嘅，就係因為你撳一下，其實佢係好 fine 嘅。如果你需要大幅度嘅調整，你就要撳實佢或者撳好多下啦。跟住落嚟就要介紹 ETC 一個好強大嘅功能，就係 Spectrum 啦。咁呢個功能咧，對付一啲比較多顏色嘅燈，譬如話七色嘅顏燈、白色嘅顏燈就非常之好用嘅。咁我哋就揀選一支七色嘅 LED Source 4嚟做一個示範。咁大家可以見到呢支燈已經俾咗一張 gel 嘅顏色佢㗎啦，就係 L115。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灰色嗰條虛線咧，就係代表我哋用傳統 Source 4去加 gel 打出嚟嘅光譜嚟嘅。而嗰條灰色嘅實線咧，就係你而家支燈打出嚟嘅光譜嚟嘅，俾大家做一個參考之用啦。而大家可以見到每一條顏色嘅曲線，其實佢都可以獨立咁樣去拉低同埋拉高嘅。咁畫面上可以見到，我只要紅色想低啲、想高啲，只要撳住佢拉動佢就得㗎啦。跟住落嚟就要介紹一個好強大嘅功能，就係 Hold Color Point 啊。譬如話我用緊一隻102嘅顏色，我想入邊唔同顏色 mixing 嘅比例唔同嘅時候，我就可以用呢個功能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我可以撳低啲紅色又得，或者調校 Line 嘅比例。咁大家可以見到調高咗 Line 嘅時候，佢會 warning 你啊。如果再調高，咁個顏色就會唔同咗啦。咁其他顏色亦都係一樣嘅。調校完咗之後，我打出嚟嘅顏色依然都係102嘅顏色，只係入邊所調校嘅比例係唔同咗嘅啫。咁呢個功能就非常之適用於有好多顏色，譬如話七色或者白色嘅燈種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介紹影片嘅最後一個部分，就係 Color Path 啦。咁 Color Path 亦都係 ETC 一個非常之強大嘅功能啦。咁 Color Path 嘅存在就係為咗解決一啲 LED 燈喺行 Q 嘅時候所面對嘅溝色問題嘅。咁我哋就用一支燈嚟做一個例子啦。我哋 Channel 201俾 Full，然之後俾一隻顏色佢，之後將佢錄成 Light Q1，然之後將佢篤另一隻顏色，將佢錄做 Light Q2，時間俾個10秒佢啦。然之後我哋揀翻呢個 channel， 大家可以見到右上角會出現咗條 path 㗎。咁呢個 path 咧就係由 Q1 去到 Q2 佢所經過嘅顏色啦。咁我哋就去翻 Q1 睇下 channel 201行 Q 嗰陣會經過啲乜嘢顏色啦。咁我哋撳高，我哋可以見到 channel 201佢係經過淺藍色啦，跟住經過白光，然之後先去到黃色㗎。假設呢個時候設計師同你講啊，我唔想支燈經過白色喎，咁有咩方法呢？個方法就係利用 Color Path 啦。我哋點選右上角嘅 Color Path 嗰度，咁大家可以見到有唔同嘅選擇嘅。大家可以見到有最常見嘅 RGB、CMY 啦，咁佢嘅方法就係透過 delay RGB 或者 delay CMY 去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嘅。咁我哋今日就示範用 CIEXY 去做翻呢件事先。撳入去之後，我哋就可以見到有幾個選項嘅。咁今次我哋嘅選項咧，可能就係向上走，即係經過綠色嘅部分啦。所以咧，我哋就將個 X 軸做 delay。咁大家可以見到個圖嗰邊咧，個 path 已經有改變㗎啦。而佢嘅 Y 軸，我哋就做佢嘅 timing 較短啲時間先。大家可以見到我一路較嘅時候，個 path 就一路咁改變啦。而我哋就成功避開咗白色呢一隻顏色啦。校完之後，我哋試一試撳翻右上角10秒去高呢條 Q 先。我撳完高之後，大家可以見到佢哋嘅顏色就會由藍色跟住變去綠色，然之後就變去黃色啦。咁我哋就非常之咁成功咁避開隻白色㗎啦。咁如果你覺得個效果都係唔滿意嘅時候，其實你可以大手啲，將 Y 軸嘅時間較翻短啲，咁你可以見到個 path 咧就變得誇張咗，就完完全全避開咗個白色㗎啦。而利用 Color Path 咧係需要你不斷咁嘗試去望住支燈，然之後做一啲微調㗎，直到你滿意嘅時候，你就會發覺熒光幕嘅左手邊 Channel 201隔離就會有個紅色細嘅 C 字，咁細嘅 C 字又係紅色，即係代表佢係 Manual Data，即係代表其實佢係未錄入 Q 嘅。咁如果你覺得滿意嘅時候，記得我哋要做嘅步驟就係 update 翻條 Q，
咁呢個 Color Path 先會應用到喺你支燈度㗎。咁教完呢個 Color Path，我覺得呢個 Color Path 可能將來都會有用喎。其實你就可以將佢錄低佢嘅。我哋撳 Channel 201，跟住撳 Color Path，然之後撳 Record，跟住俾翻個 number 佢。我哋錄做 Color Path 501，然之後我哋入翻 Bright Mode 就可以見到我哋嘅 Color Path 501已經喺 Bright Mode 入邊，可以隨時拎翻嚟用㗎啦。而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利用呢兩個功能啦。喺影片嘅最後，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朋友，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有任何意見或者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